鳥還鳥，唔好玩手鳥第8集，我哋今日喺達摩圖請咗幾位高手喺度傾下電單車咯，傾下 motocross 啊、玩車啊等等嗰啲。咁又嘉倫大哥啦、賓師傅啦，同埋 Leo 大哥係啦。咁我介紹下自己先，你哋想俾人用，即係人哋用咩身份俾人認識啊？你哋想？哇！你問得好有深度呢條。因為上次呢個嘉賓呢，就係佢提過一點呢，就係因為佢哋玩 graffiti 呢，佢好介意佢哋用咩身份俾人認識，所以我覺得應該要加入去。咁又係啦，用咩身份俾人認識？玩車嘅人咯。OK，即係見到我，我想你知道我係玩車嘅。係啦，係啦。 OK，嘉倫大哥啦，呢個係啦，係細佬得啦。係黐線，唔係個個都係大哥，好係得我係細佬。大哥好。係。我就好明確，我係中意人哋覺得我係車房仔多啲嘅。OK， 合理。係啊，係我係中意車房仔多過一個玩車嘅人。OK，就係同埋係有一個係我講嘅係13街嘅撚樣。係啦，冇錯，我就係早幾集所講嘅13街嘅撚樣。係因為唔係係啦13街撚樣嚟講咧，嗰次係因為係比較情緒比較激動嘅，唔即係緊要啊，我都覺得自己係搞 show。咁你早2日都話踢足球，咁係影響噶嘛？咁所以我就覺得哇，嗰個處境慘喎，跟住就衝口而出就講撚樣。唔緊要，即係冇所謂嘅，我覺得。但係咯，13街嘅撚樣幾好啊，我覺得呢樣嘢幾好啊，咁啊幾好 OK 啊啦，係咯，好咯。咁啊 Leo 大哥好有霸氣啊！你個頭咧，多謝。真喎，係啊。你想用人哋用咩身份，即係認識你？都係玩車嘅啫， OK，其實合理啊係即係大家都中意玩。呢3位都係喺氣球節嗰度有份演出㗎啦，係咯，咁樣玩 stunt 啊，可唔可以咁講啊？係咪咁可以話係係玩新啊，哦我都係合理玩新嘅我哋。 ？OK，咁啊冇啊，想傾下呢係個 MX 佢哋都有 OK，你有冇玩啊？ MX 就冇，但係嘉倫大哥就梗係啦，我哋今次就係個主題就係想講下嗰個 MXGP 啊嘛，喺係上海同埋香港玩車啊咁樣咯。咁又有冇啲咩特別想講啊？因為其實咧想了解下嗰個見聞啊，你係幾時開始接觸 motocross 啊？其實好細個啦，7歲開始，即係7歲開始玩嘅。即係你屋企人嗰時係睇電視見到有得玩，跟住就叫我阿媽帶我去玩。但係香港嘅香港嘅嗰時我都係鳩噏下嘅啫，細個見到咩我叫帶我去玩咁啦，跟住佢又真係揾到個地方喎，咁我帶咗我去玩啦。咁嗰陣時係見到嗰時係嗰啲係玩越野綿羊嘅，喺好即係細細地個泥地咁樣玩越野綿羊租俾人玩嘅，跟住又細啲個電比較細啲電單車，因為個場細啊嘛，跟住佢就帶咗我去嗰度玩，即係好似平時入場玩遊戲嗰啲地方咁樣，你租個車可以喺度玩咁樣咯，有人教你嘅，咁我開始咗玩啦。喺邊㗎？嗰陣時喺文錦渡啊，上水文錦渡啊，嗰陣時時係睇電視唔知介紹香港好去處嗰啲 shit 啊，然之後佢就係介紹嗰度有得玩電單車，跟住咁嗰陣時都未有上網，跟住佢唔知點解揾到，跟住帶我去玩。 OK，跟住就一路7歲，跟住玩到依家。係啊，中間有斷過嘅，中間即係冇。哇！但係冇你阿媽帶你去啊嘛？你話我媽帶我去哇，嘅。好有心喎。係嘅，之後佢唔中意我玩嘅之後。哦，就係因為見得多受傷。因為本身佢帶我定係咩原因啊，去係諗住即係你小朋友咪帶你去周圍玩下咯。即係初頭諗住咧，試下啦，冇咁容易即係中意好似嘅。溜冰啊、鏟車咁，哦你咪去玩下咯。點知係玩跟住我又玩，玩完之後又玩。傻咗啦，總之係啦，係好鍾意跟住之後開始玩得多，啲人話危險啦。佢話都係好危險，唔係好想我玩。哦斷咗，跟住後來就自己揾到錢，就自己唔再玩係。就唔係咁斷嘅，都冇斷過嘅。哦斷咗係因為我之後受傷，跟住去咗讀書， ，OK。跟住就一年即係可能玩好少時間咯，即係有一兩個比賽去下咁，唔係成日玩咯。 OK。跟住就斷咗咁五六七年咁上下咯。哦。即係嗰陣時有玩唔密咯。咁但係幾時開始比賽㗎？由玩嗰時就開始比賽㗎。嚇真係㗎？即係佢咁，你本身玩可能玩半年到，第一次 OK 第一次比賽可能，跟住嗰啲比賽係本身係可能 local 你自己一班你玩嘅小朋友咪比賽咯，跟住比下你就開始去其他地方比賽咯。 OK， 合理。咁
跟住就啱啱你去完 MXGP 啦，嚇跟住 mechanic 啊嘛，係 mechanic 啊，隨團 mechanic 係啊，世界跟賽 mechanic 啊，係咯，喂，有啲咩唔同啊？同香港，因為其實我香港有比賽都唔係好知嘅，好老實。即係香港比賽就好細，即係好似自己拳館會內賽咁自己玩嘅，因為香港你玩你都唔知咩嚟啦，都冇人玩嘅，其實幾個人玩啫嘛，我同你鬥，你同我鬥咁啫嘛，咁冇人知正常嘅，因為得我哋自己知嘅啫嘛。跟住咁同你世界賽同中國嘅國家賽已經唔同啦，即係喺中國本土入邊個比賽已經規模爭好遠咯。 OK，但係阿 mechanic，我係想問咧，你哋係嗰個我見到有個噪音問題啊嘛，係即刻解決？你覺得我唔係嗱，即係咁講，我見到嗰個鬼佬咧個嘴臉咧好似有啲衰嘅，係咪㗎我都見到係，但係你覺唔覺得係？即係你都覺得係嘅？我覺得你都覺得係，即係佢係好似有心唔俾你過咁樣嘅，有少少 OK，OK 係啦。咁但係你最後係搞掂咗啦，我見處理咗啦，處理咗啦，叫做。OK，係啦但係我見咧，你再驗嘅時候咧，佢個樣咧都好似你做咗啲咩咧？點解我又係過到咧喎？OK，又唔咁做咗睇唔出啲咩啊？講唔講得㗎？佢有冇犯過賽例㗎？我唔知賽例係咩，我第一次參加呢啲比賽，咁佢本說明書有英文，我又冇睇。哦，合理。跟住，但係佢驗嘅時候，咁佢又唔可以話佢有心唔俾你過嘅，佢即係你嚟得，佢預咗俾你玩嘅。不過想刁難下你哋啲中國佬咁樣咯，好似即係你我哋鬼佬過嚟，你哋咁渣，你阻住晒就搞下你咁咯。係啦，個感覺係咁樣咯。哦，即係佢見你冇嗰個出賽嘅，因為本身佢哋世界賽嗰班係同一班裁判、同一班工作人員，成班一齊全世界走噶嘛。咁 OK，嚟到呢一站，你哋又新嚟又唔識，咁你一定係你唔會有幫助噶嘛。對於呢件事，你一定係搞事噶啦。呢班人即係佢哋角度咁諗啊。你 OK，哋俾你玩就一定係蝦嘢多過好嘢啦。嗯，咁咪搞下你又冇嘢嘅佢。而 OK。呢刁難下咁樣啦。係咯，呢度大哥，你喺邊度讀書㗎？你喺邊度大㗎？我喺英國，哦，英國。咁你係 mix 定係咩㗎？唔係啊，純香港。純香港。咁你喺英國有冇遇到啲即係有少少歧視啊？種族歧視啊？即係覺得你唔係同一個群體嘅人。有一定有，我好細個已經過咗去，咁我頭嗰4年都係俾人種族歧視啊。你係幾多歲到啊？細個啫。8歲， 2年班、3年班，哇！咁真係好細個喎。 3年 OK 班。咁點樣克服㗎？但係其實你自己覺得佢啲鬼佬，例如啦當啦係有歧視，佢歧視你，但係佢係純粹係因為你個膚色歧視你，係咪咁嘅意思啊你唔同咯， ？OK，即係你唔係佢哋，即係譬如我哋而家個香港人，係突然間有個唔同種族嘅人你喺度，你會好容易即刻分辨到佢係邊個咁。 OK，咁喺仲要咁細個嘅情況下，係啊。咁佢一個咁，同埋你嗰個年代應該係比較少亞洲人啦，係啊，英國好少係 OK，係啊，因為我有問過我有個喺美國嘅 friend 啦，佢話佢自己唔覺得好被歧視嘅。你覺得係同即係衰啲講，人哋覺得你做嗰樣嘢柒，佢想歧視你，你覺得有冇關㗎？定係都唔係㗎？其實都唔係嘅，即係哦，即係一個系統性嘅歧視，即係本身你以喺度已經前好即係講緊話，以前真係廿幾年前啦，即係佢哋啲文化同大家嘅接受性都唔係咁大嘅。即係講緊接受性，可能你以前你覺得一個亞洲人喺英國唔正常嘅，咁但係而家2025年差唔多好多香港人都移咗民啦，咁其實屌呢度唔好講住，係啊屌好似講書咁好悶。哦我講住好合理。我都唔知開始講緊咩2025年咩香港咩成啊！我覺得係唔係即係佢哋係少少歧視啦，即係唔係歧視嘅，即係當你唔係我啲人咯。唔係，即係有少少好似你喺香港見到啲巴基斯坦裔，你係中意刁難下佢咁樣咯。佢哋咁嘅，我想講係即係我唔係講緊我啊，我即係講人哋即係我覺得好似啫嘛你出去玩一樣嘢，你入邊都有啲唔同嘅人，你有啲人係特別唔想同佢係玩噶嘛，即係嗰班人係就係我哋就係嗰班人咯，可能
即係你每個人都有一班人，我哋係玩同一樣嘢，但係我唔想同你玩咯。即係你冇乜特別㗎，你就我講唔出，我就係唔想同你玩咯。OK，我明白啦。我即係攀石都可能有啲，有冇啊？你覺得？我覺得種族嗰樣嘢又冇乜嘅，其實。但係如果講一新嘅人，即係有啲新人嚟，你哇！即係我覺得咁你唔識嘅，你唔知本身呢個文化係點樣玩，咁你玩得柒就梗㗎啦。即係我覺得我啊，或者個個一開波玩任何嘢都柒㗎啦。咁你咪冇理由喺佢啱啱開波嘅時候就打沉佢㗎嘛。咁咪等佢玩耐啲，咪唔會有呢個問題咯。但我覺得唔係即係玩個技術個層面去睇，純粹就係一見到你就知道即係唔係見到你，即係你個個心， OK 你玩個心唔係唔係我個心，幾健康喎。咁唔係我個心，樣即係可能我玩係純玩嘅，你玩裝 B 嘅，咁我唔會同你做朋友咯。 OK，我唔知呢樣嘢啱唔啱。即係你玩係覺得你想覺得人哋覺得你勁嘅，咁同我自己想玩得叻係兩樣嘢嚟噶嘛。即係我就唔想同你玩啊！你唔係我個心咯。即係嗰班，如果你講種族覺得係呢個 feel 多啲咯，即係佢唔係我，即係唔係歧視你嘅。不過你唔係我班人咯。係 OK，係合理啊。咁講個賽事啦，嚇係咁你係試賽嘅時候出咗意外嘅，係咪啊？係啊！我第一次練習第六七圈就嗨嘢啦。OK，但係你嗰陣時係即係點講咧？即係有陣時你譬如你係覺得點解會咁一定係我渣啦，首先係真嘅？即係你唔覺得係個心情影響啦？都即係你嗨得滯，又唔係嗨嘅，我覺得個心情我諗翻點解會炒車啦？哈炒車咁我技術咁一定係關我技術事啦。但係我覺得個心態可能係即係我想表現到自己啊！即係我想快啲熟習個場，即係我第一次練習，我行咗6-7圈喎，我應該要快啲適應到呢個場喎。但我而家諗翻嗰下，即係我應該係要用多啲時間咯，因為我本身揸個車已經唔係我揸緊嘅車，我從來都冇揸過呢架車。你嗰架車係點嚟？因為本身我練習250嘅，我比賽要鬥450，係因為佢有個年紀限制，佢過25歲咧，你一定要鬥450嘅，咁我就一定要鬥450啦。咁我就冇揸過450嘅，嗰架車係租翻嚟大陸。咁嗰日就係我第一次揸架車啦，同個場啦，咁我覺得我應付到嗰樣嘢，但係其實可能我要多啲時間咯。係，同埋嗰啲450嗰啲 engine 爬街落場嗰啲計係嗰啲轉數係快。係啦，我就覺得係衝到上去㗎嘛如果要諗，即係點解，我覺得係大部分呢個原因咯，同埋我渣咯。OK，咁之後嗰下個心情係都係點樣㗎？你嗰下係喂撲街會唔會諗到出好大件事啊？定係即係可炒個過會唔會有程中啊嘛？冇命㗎？係。炒過程中係撲街㗎啦，即係我未你有睇片你知點炒㗎啦。我知啊，突然間3層樓咁上下啦，係咯即係3層樓突然間，因為我未試過係炒車係人車分離咁樣凌空飛出嚟嘅，未第一次。係但係嗰下我唔使思考就已經架車已經分，因為我已經放咗手啦，係啊因為我知道再咁樣落去就頭插地㗎啦嘛。係咁我放咗手嗰下就我撲街啦。我諗應該點樣落地咧咁高？我諗因為平時如果你向前撲，你都大概有個你會碌啊翻滾啊，歪啊成。我心而家咁樣我點樣碌咧？我攞個背脊落地咩唔通？跟住就冇啦，已經諗緊途中已經到咗地下啦。 OK，咁但係個技術上係點樣解釋呢樣嘢㗎？即係個油門太大定係個技術上，因為本身嗰個場啲泥好鬆，咁佢有行咗好多坑出嚟㗎啦。咁如果你行上去嘅時候，你行歪嗰條坑，可能前碌喺個左邊，尾碌喺個右邊坑咧，咁你一棘住咧，咁佢一係會歪住咁反車，因為你撞到個尾啊嘛。咁我睇翻啲片咧，我覺得係因為條坑本身係歪嘅，因為佢哋係打斜飛緊上去啊嘛。咁我行緊係直線嚟嘅。咁應該就係因為咁，我後邊個碌棘到嚿泥，咁所以會反車。哦，OK，咁啊跟住就入咗廠啦。係啊。咁啊有啲可惜，但係嗱因為我哋陣間講個題目咧，就因為我係咁睇你啲嘢，因為我覺得你即係我哋想講係屌人啦，或者屌鬼啦，同埋放負啊嘛。咁你嗰下咧，
我覺得你係好快已經係 pick up 到，就係覺得我今次獲撚咗，但係你好快又會覺得我下年會再嚟過。咁你獲咗嘛？獲咗冇理由而家收皮㗎。哦，OK 就係咁簡單啫。即係喂，好係啊。我諗緊呢樣嘢係咪因為你比賽比得多嘅關係啊？因為我覺得如果比得少嘅話咧，通常一衰咗就係揼春先嘅，我覺得係。咁點解自己會搞到咁啊？點解咩啊？咁當然我都有咁諗過啦，即係係屌點解會炒車㗎？唉，早知就屌碌多幾個圈先啦。咁一定係咁諗㗎啦。但係咁都炒咗咯。咁你唔通而家咁我唔玩啊？即係我唔得咯咁樣。但係即係我想問，真係想請教，點樣可以學到即係有呢啲時候，我唔應該花咁多時間去怪自己啊，喺度可惜啊定係咩？就快啲去到，下次再嚟過，我仲有下次嘅點嗰樣嘢，係咪關唔關真係要俾得多啲賽事啊，定係點啊？我覺得本身你個人嘅心態學唔到㗎啦。你本身你都冇呢個心，你點學啫？你本身就係中意放棄嘅，咁你做咩你都係屌難啊唔玩啊！因為我覺得最棘嘅嗰個位係即係通常我都係會屌柒咗自己係咁屌先，但係我知道呢樣嘢唔可以 stay 太耐，唔可以輪迴喺呢個心態太耐，要嗱嗱聲去翻我仲有下次嘅，仲有咩嘅？但係好多時你個人都係勾擊咗喺前面嗰橛先嘅咯。咁一定，即係你覺得我屌完自己再話我嚟喎，嗰個刻好快啊嘛！但係我其實 keep 住都屌自己㗎，即係 keep 屌點解會咁樣㗎？屌即係我而家跛咗，我即係日日冇得玩，佢哋玩車我冇得玩車，我就屌冇得玩。OK，即係 keep 住嘅。其實我覺得咧係嘉倫嗰條火咧係。同同埋佢嗰個精神係佢要做第一，即係真係做第一，唔係話我想玩好啲，或者係點係佢係嗰個精神係好強，所以佢先至好簡單咁樣去話，即係咪繼續咯？即係因為你個目標你都未達到，你有佢個目標同埋嗰個精神好強。OK，明白。同埋就我又唔係話即係我要做第一咯，但係因為我做唔到第一噶嘛，即係第一係邊個？世界冠軍咪嗰個咪第一咯。咁你永遠都唔係第一嘅時候，即係我成日都覺得自己渣咯，會係 OK 嗱，因為咁嘅點解會？因為咧嘉倫咧就無啦啦話哇你哋講嘢有深度喎，但係其實咧我就唔係刻意話要好有深度，只係我覺得你做某一樣嘢咧。你總會係有啲有價，即係對你人生有價值嘅嘢袋到落袋啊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即刻諗咗個題目，就望住嘉倫就係，我想講下咩為之放負，或定係屌人同埋屌鬼。咁我簡單講一講我自己覺得先啦。即係我覺得咧，兩個都係負面情緒嚟嘅其實。咁首先如果你講屌人屌鬼咧，就係你會個身份係擺得高過你屌嗰件事。咁換句話講，即係你嗰個意志係會強嘅。但係如果你放負咧，就係我冇辦法㗎啦，我脫離唔到呢個坑㗎啦。咁我覺得就係對個人本來唔健康咯，呢個行為。即係所以，我想有機會嘅話，即係可能喺你身上會揾到啲特質咧，就係喂全部人會變強啲，咁就好啦，咁樣。咁就咩？你講啊？係啊，死啦，亂咗添，唔使。我講啲電單車啊，喂，其實我啱啱仲有嘢想問。我都有嘢想問。我想問翻比賽嗰啲嘢，即係我前排聽過有人講咧，比賽前嘅心態好多人會係緊張噶嘛。咁但係原來有啲人係興奮嘅喎。咁咩叫緊張？咩叫興奮咧？原來係你怕輸就係緊張，你想贏嘅人就會興奮。我準備嚟贏啦。咁即係我唔知有冇人咁樣諗過啦。咁你通常比賽之前嗰個心態多，即係會唔會緊張，定係會興奮啊，定係點？會焦慮啊，定係點啊？怕輸同想贏，哇，好有深度呢啲真係。怕輸同埋想贏，即係心情係睇下咩比賽咯。即係你無論我本身即係預咗我呢鑊攞第尾㗎啦，但係我都會緊張咯。即係我攞第尾，但係我想表現自己啊嘛。即係我比賽唔係我想贏自己啊嘛。而家咁任何比賽都會緊張咯。但係我覺得一去到如果你係爭緊頭1、2名呢，你會仲緊張咯。即係我唔想好似對好失望啊自己。即係我攞唔到第一，我會失望咯。我第2名即係輸咗喎。我而家爭緊1、2名，我輸咗第2名，呢一下就會再緊張啲咯。咁多數一諗呢就閪㗎啦。一諗就多數撲街。但係你點樣
喺好緊張嗰啲狀態下點樣調整又好，即係點樣面對呢啲緊張啊？通常係其實我好中意，即係我中意緊張嗰個心情，啊即係比賽最緊張就係你起步之前望住個起步架咁樣，我哋起步用起步架一跌落嚟，我哋起步咁樣嘛。即係我好中意望住個等佢5秒，準備10秒就嚟啦，5秒啦，即係好似玩跳樓機，你唔知佢幾時會跌落嚟嗰個感覺咧。即係我就係中意嗰個感覺，喺嗰個位係啊，就係中意嗰個感覺，即係哇屌成班你啱一排車30幾架車，個個比晒盡有別啲病嚟，跟住你乜都聽唔到，基本上自己都聽自己嘅車根本都唔係好聽到，但係你望住個架就要跌落嚟啦。嗰個緊張嘅心情咧，即係跳樓機咁樣咯，就係。喂，但係咧嗰個比賽嗰啲車手嘅水平係世界級㗎嘛，即係人哋廠隊啊嗰啲喺晒度。係啊，我見佢哋起步冇咁咪就係狂起步咯，即係佢哋嗰啲練習。但係你香港係有冇呢個條件做㗎？冇㗎，即係你首先你起步已經要一條友幫你起步啦，已經即係有個人跟住你起步，你先練到起步咯。因為佢要撳呢條避震撳落去，佢要幫你擺好啲位啊，要人咁你起步啫，咁你都有條友指揮你幾時起步先得㗎，你冇理由自己諗住你練唔到個反應㗎嘛你。咁你喺香港邊有條件啫？邊個同我起步啊？係咯，即係好局限喎，我覺得。即係同埋香港都冇咁大條路俾你起步。真啊。係啊。但係香港冇呢啲條件係因為呢項運動冇乜人玩啦，即係定係政府唔支持啊？定係即係點解？咁全部都係啦，又冇人玩，又唔支持，又冇地方，咁基本上呢個運動都冇人識嘅。即係冇人知㗎。你唔講我都初頭唔知香港有人玩緊呢啲嘢嘅，定係點？即係我知有呢啲比賽，但我唔知香港會有人玩嘅。即係香港有得邊度？即係邊啲地方去玩？MX Club 咯，香港一個地方 MX Club 係咯，跟住係啊。但係如果講 regular 去玩有幾多人？10隻數指數晒五六個，可能即係每個禮拜日 regular 都見到嘅5、6個咯，多係5、6個啊。OK，即係玩嘅有可能10零個嘅，就係會有可能5、6個咯。OK，比賽可能因為我見之前阿章魚都有玩過下。章魚佢玩緊嘅，仲玩緊嘅冇玩過。即係佢嗰個比賽之前我見過個比賽咯，係咪又喺大陸㗎？喺大陸比賽。嗰啲係咩級別嘅比賽嚟㗎？地區賽咯，即係地區即係中國地區咯，即係可能去廣東省咁樣一個比賽一個地方咁樣咯。OK，即係佢有好多分好多比賽，即係地區賽完咗，咁你咪全國賽咯，全國賽咪亞洲賽啊。但係佢有冇門檻啊？即係譬如你參加呢個國際比賽，佢有門檻啊！佢我唔知佢門檻係咩啦，即係你唔係一條傻仔咯，即係佢因為你一定要有參賽經驗先啦，咁你有參賽經驗，佢就會識你咯。OK。即係首先你係，但係冇話哇，我一定要賽過30場冇嘅，唔係咁。冇嘅，冇呢啲規矩嘅，即係佢純粹俾幾個位你中國車手去做呢樣嘢，跟住你報名，跟住佢識你，你有比過賽嘅，佢知噶嘛。即係如果你冇比過賽，我唔會俾你嚟比賽噶嘛。咁佢係啦，咁就咁咯。咁炒車嗰刻阿斌你喺邊啊？我係喺叫做 pit 位啦，即係維修區。你眼望唔望到佢㗎？其實我應該係第一個見到佢炒車嘅人嚟嘅，係啦，我係嗌咪話俾人聽，喂，嘉倫好似炒咗喎。OK，咁樣。哇！咁你嗰下，你覺得你望，因為我哋都係睇片㗎嘛。但係如果你真眼望，有條友咁樣飛落嚟，你覺得嗰下係？因為其實我睇嗰個位呢，我係睇唔到佢落地嘅，我純粹係見到佢，咦，佢飛咗個針，然之後喺上面掉開咗架車，跟住因為個針佢有個平台位，咁已經睇唔到噶啦，就係見佢掉咗架車落咗地。咁我個感覺第一下係應該冇嘢嘅，執翻行啦咁樣，因為其實你賽道佢係有揈旗話俾你聽咩事。咁開頭黃旗我話應該冇嘢喎，執翻架車行到啦，跟住再睇多陣。咦，唔對路喎，紅旗咯喎，紅旗咁即係開始佢話俾你聽有危險啦。咁就仲喺度思思然啊，應該冇嘢啦，可能架車有事，佢企翻起身鬥唔到啫咁樣。咁啊慢慢行過去睇下咩事啦，一路行望住支旗，咦唔係喎，十字旗喎，即係起唔到身嘅喎，應該危險嘅喎，應該先再跑過去嘅我就。係啦，即刻入廠。係去咗大陸醫院先嘅。係啊。跟住咁嗰個流程係點㗎？喺嗰度瞓咗我係即刻入廠，係去到醫院，跟住佢送咗入去急症室嗰啲啦。跟住之後你全程清醒嘅。全程清醒嘅。
但係撚痛啫，淨係。痛又唔係好撚痛嘅，但係即係痛。即係痛好耐咯嗰樣嘢，即係 OK 唔係重擊一下咯，係不停輕輕地打你100錘咁咯，長期。 OK 係。即係送咗過去嘅時候，因為我唔知咩事啊嘛，即係我本身點喺地下嘅時候，我都唔知咩事，因為我都未其實一落地咧，我係唔知隻手係有事嘅，我起翻身嘅，因為我唞唔到氣，咁我就不停就唞氣，我就行埋，即係喺賽道危險，我爬埋一邊唞氣啦，跟住唞到下啊見有條膊啦，即刻瞓低啦，跟住我瞓低咗之後就瞓喺度唞氣啦，跟住開始啲人就埋嚟，又擔你上個擔架床又成啦，跟住我話你唔好啊！好痛啊！跟住佢話，跟住啲人話你手斷咗啊，應該好大聲咁同我喺度講，我唔知同邊個講啊。跟住抬咗我上去，我心諗斷咗，大佬你佢揞你隻手啊？佢唔係揞我，佢冇當過我斷咗隻手咯，佢成個就扯我上去啊嘛。哦。即係佢要盡快離開跑道嘛，掹你救你啊嘛要。OK。咁你斷咗啫，即係未死啦，未死咪掹咯行啦。跟住就最尾上咗救護車啦。咁我諗頭10零分鐘我都冇乜點講嘢，因為我仲唞緊氣，仲睇下咩事啊嘛。咩救護車嘅時候，佢就開始即係檢查你有咩事啦，邊度到邊度痛。我心點全身都唔痛嘅我。嗰個條頸有冇事啊？跟住戴晒頸箍咁樣啦。我話條頸冇事啊，你掹嗰個頸箍啦，我唞唔到氣咁樣頂住我。咁然之後佢摸嚟我全身啦，摸到呢度，開始痛咯喎，膊頭即係後手臂呢個後邊啊開始痛。佢掂一掂咧，又唔係好痛，但係好似痛痛地，點解咧？但係我呢啲實又有力嘅喎，跟住我即係心諗冇乜嘢啊，應該佢摸下跟住唔得啦，因為我隻手全長程都係咁樣，我係喐唔到任何方向。跟住就佢就話應該甩咗臼，因為我都係覺得甩咗臼，因為我隻手係喐到噶嘛。即係前半部喐到，跟住呢個位係喐唔到，咁我覺得係甩咗臼，應該小事啦，都心掂啦。去到醫院，跟住都好痛嘅，跟住醫生嚟睇我，跟住佢話應該移咗位甩咗臼，咁照全身 CT 啦。跟住佢話你而家復咗位先幫你甩咗臼，跟住我哋再照，同埋有少少骨折，佢咁咯，少少骨折。我唔知我媽睇唔睇，佢唔知。OK。佢知道甩咗臼咯，少少啫，少少骨折啫。但係呢個甩臼又好得耐啲咯，都係甩臼啫。即係少少，佢話少少骨折，我就心諗少少骨折掂啦。我聽日仲可以比賽。嗱，我又想講下，因為我有跟去醫院嘅，即係同佢。咁佢入咗去病房，咁我係冇得睇啦。當然，一出嚟，我記得我聽到第一句嘢就係話，我聽日。佢個醫生同我哋講，佢話佢聽日要去比賽喎。佢問佢，即係家人問個醫生，我仲可唔可以落場啊？佢甩咗臼，咁我唔知佢有幾痛或者有幾唔痛，可以令到佢諗到我聽日仲要落場咁樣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喺我嗰度就係，哇！呢條友癲嘅喎，佢隻手揈緊嘅喎，即係我睇住佢隻手係咁樣。但係佢同我講，佢聽日要比賽咁樣咯，真正嘅決心咯。佢又唔係真性，我覺得純粹係因為你個人去到叫做世界賽級別，咁你又好似冇參與過，好似好浪費咁樣成件事。係啊，即係你未入過正式賽你就褪咗落嚟。咁我點都擒上去，佢同我講都係話起步啊，起個步得唔得我落去咁樣咯。唔係，其實我覺得甩臼係小事嚟嘅，我冇甩過啦，我唔知啦。係，我都未，即係我見，因為我睇鬼佬啲片啊嘛，咁佢哋甩完臼，即係咁樣自己擺翻上去咁樣行噶啦嘛。大部分嗰啲係咯，佢爬石10幾次咁樣，跟住托翻，又繼續嚟。係咯，我即係好簡單啫嘛。咁甩咗臼，喂，第一次痛少少啫，可能最多咁你擺翻埋去裂咗，即係啲骨斷咗少少啫，少少啫嘛。即係冇問題啦。你咁講，我就問佢咁。得唔得先？即係佢又唔答我，佢話唔建議咯。咁即係得唔得先啊？我話得唔得啊？佢話好可能會甩咯，再甩咯。跟住話咁點先甩先得？佢又唔肯同我講喎。即係最尾係隻臼係擺翻埋嘅，跟住然之後原來佢發現到嗰個唔係裂咗少少咁，即係佢唔係咁簡單，唔係裂咗少少咯。係，即係裂咗多啲咁樣咯。裂咗多。係啦。即係佢又冇同我講，佢又講到又好似有啲嚴重咁樣咯，又話你要快去做手術啊，又乜又乜咁樣就佢咁同我講咯，咁我就有少少唔清晰嘅，你覺唔覺？係咪㗎？因為我
因為佢應該唔想，佢係正常就唔會咁樣再去比賽㗎啦。醫生一定叫你唔好㗎啦。咁我咁樣問佢又唔知點樣答你好，即係點樣？即係你隻手未斷晒嘅，即係佢嘅意思係你未斷晒嘅，係啦。我睇到。係啦，咁你自己諗啦。咁樣嘅。即係佢唔想負責任㗎嘛。但係實際隻手係點樣傷啊？而家係斷咗啲咩啊？斷甩咗臼，跟住臼嗰個位咧，即係當你膊頭喺度啦，咁你嚿骨喺度啦，咁呢個嚿骨咧咁就咁樣咯，嗰個膊位，跟住可能有呢一忽可能壓咗入去咯，縮咗入去。哇！屌。係啦，即係有一個係變咗形少少，跟住即係有開刀嘅係。冇開刀，我冇開刀。因為佢復嗰位啊嘛，幫我。哦。佢復嗰位，跟住我翻香港再睇醫生去照 X 光，我話你復得好靚喎，即係你復得啱啱好係斷咗個位，我冇問題啊！我做手術都做唔到咁靚，你唔使做噶啦，你等佢自己黐翻埋就得噶啦。有冇骨折嗰啲嘅？而家係咪就係骨折咗咯。哦，即係骨折，即係可能佢就夾硬推翻埋。夾硬推翻埋，然後就佢冇夾硬推翻埋啊，因為你係骨折連，即係你甩臼甩得太勁，唔止個臼甩咗出嚟啊，佢扯埋入邊嗰嚿骨拉咗出嚟啊。OK。佢就話你啲韌帶黐得太實，所以就扯咗嚿骨出嚟。所以正常咧甩臼斷韌帶噶嘛，一套上噶嘛。就我甩臼，但係佢扯咗出嚟。OK，就係你條韌帶太強咯。係唉，可以咁屌！我就係話佢超級兵，佢韌帶太勁。佢喺story 咧擺咗佢自己個咩26日啊定幾多日康復情況，跟住我話喂，屌你收翻埋啦！超級兵就係有人捉佢去研究啊。唔係，我覺得係純粹佢甩斷得靚同佢移位，咁即係你甩咗臼啊嘛，你擺翻埋個臼，即係 puzzle 咁樣，你嗰個位有個窿甩咗，擺翻埋佢生得好完整啊嘛。OK 喎，係咯，幾好喎。因為佢甩得靚啊嘛，即係佢斷得靚。斷得靚又翻去又翻得靚。係啦。OK，咁就不幸中之大。不幸中，但係我真係有心諗，唉，屌又要開，即係要做手術好麻煩，你要鋸一刀咁，又要埋翻頭，跟住又要攞翻出嚟喎，咁你影響到我好多嘢噶嘛。咁但係你咁個醫生就同你講話，你自己諗啊，係嘛？係啊。咁你幾時即係撈到，即係意識到，哇！真係比唔到賽喎。我冇理過佢啊。我諗佢應該係冇意識到，因為佢都仲同我落 order 砌翻架車，第二日佢又擒上去嘅。佢係擒咗上去，真係揸唔到佢先話，我算啦。哦。因為我都係諗住去嘅，即係都係。即係你個人已經係離開咗醫院㗎啦，嗰下。即係搞掂晒，幫我擺翻埋位，即係處理完啲傷口之後，咁我翻咗酒店啦，唞一晚啦，跟住之後。第二日我又照去賽場啦，即係我唔鬥我都睇啦，係咪？跟住我就嘗試，因為我都想起步，我都想睇下可以揸到幾多，咪揸幾多咯。即係我唔開始話放棄嗰刻就我揸唔到咯，已經我知我揸唔到啦，即係我普通向前行我都唔得啊。咁我就係揸唔到。OK。冇辦法。咁你係即係你係嗰個賽，我記得你係話你個 status 係 DNS 啊嘛，係咪叫？係啊。咁你點樣即係 did not start 啊？係冇錯，係啦。咁你點樣？即係你點睇啊？嗰下即係有啲咩感受啊？好撚唔開心定係？一定唔開心啦。係。都好唔開心啊！唔係一定，即係我為咗呢個比賽，即係準備咗都好多嘢嘅，即係金錢上啊，乜嘢都好啦。跟住哇屌，衰自己啊嘛！而家我戇鳩嘛，我炒車。真係屌又係，唉屌渣。咁樣，即係喂唔開心啊！屌啊渣，冇得鬥啊！但係今次嗰個世界賽係第一次參加咁，即係呢一種。係啊，第一次啊！第一次。下次仲有冇？跟住幾時啊？下年仲有同月同日係啦。得啦，下年再嚟。係啦，命中注定啊！ OK。咁又你啱啱講錢喎。嚇！錢係個具體係點樣？即係你全部係自費嘅。今次比賽有人贊助我嘅。哦，係，使唔使？唔使嘅，唔使嘅，低調，但係低調嘅，佢贊助低調嘅，但係今次係有人即係，我俾啲錢你啊 ，OK，唉屌你都窮㗎啦，俾啲錢你啊，你去鬥啦，都係自己係啊，即係感動嘅嗰下，即係有個 friend，我鳩噏咁同佢講啫嘛，即係話屌。唉，少錢咯，即係不如你贊助我啊！跟住之後佢話睇下你個電話，跟住哇堅喎，係啊 ，OK 咁樣，但係之前嗰啲全部都係自己俾啊，自己俾㗎，哇，好大決心喎，
即係我又唔係我見你嗰啲 post 咧，你話呢個係你嘅夢想嚟㗎嘛？即係曾經嘅夢想咯，即係我細個係想做車手嘅，咁大個做唔到嘛。即係曾經夢想，曾經喺想做車手嘅時候有機會去參加世界賽，咁嗰次都係又係嗨嘢，又去唔到咁樣啦。咁今次我諗住填補翻嗰次係幾時㗎？嗰次係14、15歲咁上下咯。哇！跟住即係嗰次係總之係炒車啦，咁就入醫院啦。跟住入完醫院之後，入緊即係傷緊嘅途中，等開幕途中，我老豆就同我講：喂，本身你唔炒車呢，我哋諗住送你去邊度參加世界賽㗎，世界青年賽咁樣呢，去捷克。同我講話，本身你唔炒車就本身諗住同邊個車隊傾好咗㗎啦，去嗰個賽事㗎。跟住哇！你又佢冇一早又冇同我講喎，我就住揸嘛，我都唔會嘅，但係佢之後同翻我講咁樣咋，屌又嗨嘢，係啊，跟住之後即係今次有機會啊嘛，就覺得屌我可以填補翻以前個遺憾啊，屌而家細個去唔到啫，而家大個去我玩完都好啊，都參加世界賽啊，合理，跟住又嗨嘢，點樣消化咁？所以純粹係唔開心嘅。唔係好彩，即係我冇即係覺得屌冇乜嘢。嘅開始就係佢announce咗下年仲有世界賽喺中國搞咯，即係我仲可以參加嘛，咁仲有機會就即係話呢世都冇機會我就抌春啦。咁如果仲有機會就好少少咯。合理，即係我自己隔離睇咧，我就係覺得你點講咧，即係你唔會認自己弱咯，所以你會不停，你唔會俾自己喺嗰個好唔開心個窿度喺度沉咯。可能我係調翻轉，我唔覺得自己勁咯。我唔係講實力上喎，即係講個心態上都係咯，即係係啊，竟然係咁啊！即係我又唔係唔認弱嘅，即係我心態上唔知可唔可以解釋下？就係講翻嗰個屌鬼同埋放負嗰樣嘢咯，就係你會覺得你唔係點講咧？你唔一定係個實力好弱或者實力強弱，其實唔關事嘅，而係你點樣處世。哦，你會心態你覺係啦，即係你會覺得我望住一樣嘢，我要克服佢嘅。係。而有啲人就係我冇辦法克服到啊，即係你個心態咯。我覺得我做唔到嗰樣嘢，我會好唔開心咯。係，即係有時可能好無聊嗰啲嘢，但我屌我做唔到就係條氣唔順啊，做唔到我就要做，我做唔到唔開心啊！我唔係因為，所以我唔係唔開心，即係我屌我做唔到我就好唔開心啦，周身唔舒服，係好唔舒服。OK。嗱，因為我哋今日咧去咗爬社啊嘛，咁我哋其實今日係冇完成到任何一條嘅路線嘅。我咧就好坦然咁接受嘅，但係佢咧，你有啲咩感受？你可唔可以分享下？猛啫！我本身去即係任何爬山所有嘢我都猛嘅，即係總之一爬唔到我猛咯，我係咁咯。但係我見你哋幾個就好開心咁玩，即係我唔係嗰啲會好開心玩呢樣嘢嘅人咯，我係一定好猛，我會屌出自己，即係個腦係咁諗緊。因為我覺得冇可能做唔到噶嘛，純粹你依家做唔到係有啲咩問題定係點啫？即係我唔會話咩睇唔過，即係我唔會話唔同你哋玩定係點嘅。不過我會唔出聲，我自己喺度等，即係喺度諗咯。我猛噶咯，我係，因為我唔覺得嘻嘻哈哈會玩到一樣嘢啊！你明唔明？我唔覺得嘻嘻哈哈或者你開心嘅話係會玩得到一個好成績啊！我自己係咁樣諗，但係我唔會將呢啲嘢塞落人哋度，即係我唔會話哇屌你咁開心點玩啊？你咁 hea 嘅咁咩？即係我唔會咁樣嘅。你係走火入魔喎，係我初頭咧以為你係同佢同一個 level，唔係我即係嗰個意志力，但係我又冇我都好中意玩嘅，即係佢講嘅嘢都好重要，但係我都覺得我都玩得好開心，即係喺呢件事入邊，我雖然做唔到都好猛，但係我又玩得都好開心。但係我都覺得你玩得嘻嘻哈哈，應該都練唔到啲咩㗎啦。OK 係，即係屌你都唔認真練，屌叫你咁你又唔敢，因為你冇㗎啦，你玩啦，你玩飽佢。OK，咁咯，因為佢上次同章魚傾過偈咧，好中意章魚啊。點解嘅？點解嘅？因為阿章魚話咩？我哋曾經問過，喂，如果你有一個 trick 做唔到咁點算啊？跟住阿 Roy 就話：佢唔會㗎。佢話我下個月做到咧，佢就下個月做到啦。所以佢好欣賞章魚，我 feel 到佢好中意 Roy 同章魚啊。唔係我都好中意同章魚玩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一做到啲嘢咧，我就一定要做到嘅。哦，OK，即係你做到，我冇理由唔得，我一定要做到。係佢做任何嘢我都要做到。 OK，即係佢得我冇理由唔得噶嘛。真係大家都有手有腳啫嘛。係啊，咪就係咯。
就係咁咯。喂，跟住咧啊，上次我哋同阿 Roy 傾偈咧，又有另外一樣嘢搞笑嘅，就係你哋驚跛啊？係咪驚跛？可唔可以咁樣話你哋啊？我哋就唔係一個組織嚟嘅，係，總之你哋呢班 friend 啊，你呢班 friend 圍內，係啦，佢哋話係咩冇錯。喂，你哋玩啲 trick 啊，玩唔到咪廢咪笑鳩你咯，即係唔撚你係惡意笑鳩你定係善意笑鳩你。咁你受傷呢單嘢都體現到喎，佢哋攞你啲相嚟做 sticker 啊，咁一定又攞出嚟笑，一定係一炒車，一定係要俾人笑啦。 OK 合理。我哋試過一齊去玩比賽，玩咩耐力唔知玩乜鳩比賽，玩啡領嗰啲啦。跟住話邊個炒車就自己翻嚟錄段片，我係垃圾。係最尾有冇人炒車最尾有啊，我炒車最尾。哦跟，OK，住我又佢哋錄咗我垃圾咁樣，我覺得係咁樣，咁啊的確係好玩咯。即係我咁你係廢啊嘛，係即係我唔同你講你係廢。哦，係我唔當你係 friend 啦。 OK，即係我合理啊如果我話得你廢咧，我當你好 friend 噶啦。即係你問我你勁唔勁，我話你 good 咧，係門面嘢，可能你 good 或者唔知啊，你就諗咯。 OK。哇，阿 Roy 都講過呢番説話喎，你哋係真係咁樣嘅喎，即係你哋係好啱成為一班人，我覺得你哋。係啊，即係我哋咁你係廢，我做乜要讚你勁啫？係啊，阿 Roy 就係話咩啊？我覺得你係我朋友，我覺得你做到，我先同你咁認真啫嘛。即係佢咁樣，係啊佢係咁樣講咯。上次係即係 Leo 都成日俾我屌啊！嚇，講下 Leo 講下點解你用英文俾人屌啊講，喂，好啊好啊，冇所謂啦。你中意廣東話定英文都得。中文哦，怕醜好聽啊啲英文。有機會有機會。哦，咪成日做唔到，譬如啲練習嗰陣時有啲嘢做唔到，佢又會屌啦， OK 長期俾佢屌係 OK 都唔使練習噶。有一次我哋3個啦，出去遊車河咁樣啦。係咁我哋2個就因為可能熟路啲，或者佢好勁啲啦。咁我哋就走咗去，佢就追上嚟。咁咧，因為我哋有個耳機可以傾到偈係，我哋卡到啊卡到係啦，卡哇！到呢個真係要講喎，係我睇你個樣。卡到 OK，卡到，使唔使聽翻咧？係咪 CLS 哦 CLS 有啦，卡到仲有可能咁我哋就喺個卡度聽到，突然間有人大叫喎，啊咁樣喎。咁又冇大叫，你咁你試下啦，多期時係點啊？即係炒車佢唔係講佢冇講炒車，佢佢冇啊等我一陣，你等我一陣咁樣。咁我哋心諗喺前面停低咗，咁等咗佢一陣啦。跟住我唔對路喎，一段時間都冇上嚟。咁我就碌翻落去睇佢咩事啦。跟住就見到佢攤咗喺地下，架車就唔知飛到去邊度噶啦，就瞓咗喺度。跟住好痛啊！咁啊，第一件事就梗係笑鳩佢啦。就話 OK 喂，屌你有咩石屎路你都炒咁好大鑊嘅喎，點帶你出去玩啊咁樣？唔使笑嘅，佢出親去都會炒下車咁樣嘅。我真係啊，嘅小炒王，小我哋嘅炒小炒王係啦，我哋 game 跛嘅小炒王，OK 幾好喎，最大份嘅小丑王。係啦，好大份嘅小炒王佢就都係笑咯，笑完咁你見到佢咁樣，你都要執翻起佢，睇下點樣搞哦啦， ，OK 落翻山先再講啦，所有嘢。但係都笑到今時今日㗎 OK 每一件事都好啊，唔係你個動態真係幾好啊！跟住即係人生如果識到一班咁樣玩咧，其實幾開心啊！係啊，即係你起碼喂屌我問你嘢，你又講啲寒暄嘢咁，屌有咩意思啫？哇，講得啱，所以我哋唔可以咁膚淺。同埋有陣時，我覺得一班人你係要真係要認得衰咯，即係你下下緊要㗎將自己呢個擺喺一個高位係好麻煩呢單嘢。係啊，係啊我上次係咯，同阿 Boy 講又係，阿 Boy 話即係講嗰樣嘢就係你如果你係渣，你係或者你冇俾心機，唔俾心機去練嗰樣嘢，你其實你大方認咗佢就有自知之明咯，係啦，我覺得冇錯啦，即係係啦知道自己做緊啲乜，冇錯。就會好啲咯，咁樣咁咯，使唔使 break 一 break 啊？可以啊，好咯，我哋 break 一 break 先咯，好好好咯。